親戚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歡迎你咧嚟到 Michelle 同埋阿月嘅婚禮，我係今晚嘅司儀，我叫 Sandra， 你哋好。多謝你哋，多謝你哋啊！今日咧係一個好好嘅日子啊，星期一就9月19號啊，象徵住咧佢哋一生一世啦，長久久嘅愛情嘅。咁啊，不如咁啦，佢哋咁長久久嘅關係咧，點樣開始嘅？大家會唔會想聽下咧？係啊嘛，俾啲聲嚟聽下先啦，最好嘛。好。咁啊，由邊一段開始咧？不如咁，由4年前開始啊。咁佢哋兩位咧，就原來由一段關係開始，知唔知咩關係咧？醒目啊！有人知啊，講中咗，可能咧後邊朋友未必知啊。係由咧賓主關係開始先嘅喎。話説咧，原來我哋嘅新郎哥咧就係間公司嘅老闆啦。咁啊有一日咧取到係請到咧一位新嘅員工嚟到，咦？望呢位 Michelle 都幾可愛喎咁樣。咁咧佢一眼咧已經睇定咗啦。咁啊花啲心機諗下。你知啦，新郎哥咧好準㗎嘛啲眼界，成日做運動啊等等，所以咧等下咧，去到一段時間咧就出手啦。我覺得我哋嘅關係唔係幾好，我想轉下另一種關係啫咁樣，得唔得咧？咁樣同你拍下拖得唔得咧？咁新娘子咧心裏邊就覺得其實，咦呢個女老闆，即係姓女嗰個女嚇，呢個女老闆都唔錯嘅，咁同埋都幾好啦，幾有良心，佢係一個好有安全感嘅人，所以佢哋咧就正式咧就拍拖啦。咁我諗拍拖期間咧，聽佢哋講咧，真係非常之平平穩穩，非常健康。所以咧好快咧就嚟到我哋今日咧可以正式睇到佢哋結婚嘅大日子咯。介紹完佢哋嘅關係咧，我係想介紹多少少，因為陣間咧需要你哋幫手嘅。陣間咧，我哋全場嚟到佢哋一對新人入場嘅時候咧，可唔可以俾多啲歡呼聲嚟先？歡呼聲，好掌聲，好。嗱，陣間咧再特別啲，佢哋有啲好嘢送俾你哋。除咗咧有片睇之外咧，仲有 live show。有咩表演好啊？我預到，嗱咁樣，我哋新郎哥雖然咧係失帶，不過咧今日係唔會表演呢啲嘢㗎，佢嘅對手亦都唔係新郎，係新娘子㗎。咁咧，不如講下啦，陣間咧佢哋都係會唱首歌俾大家聽喎。陣間幫手打下拍子得唔得啊？好嘛。好，中間咧全場想俾多啲祝福佢哋嘅時候咧，我會邀請你哋俾多啲掌聲嘅，我哋嚟一次勁嘅得唔得先？全場嚟晒啊！嚟喎，1、2、3，掌聲！非常之快利，多謝你哋啊！咁事不宜遲啦，頭先咧我又講咗呢個男仔咧，有佢哋細個到大個仔嘅相，大個女嘅相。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咧去見下佢哋成長嘅故事。